坊間啲排名咧全部上過嘅，我覺得好好笑嘅，睇完仲有啲行家就好笑嘅。你作為學校咧，一定係要好誠實。咩叫好誠實啊？就係話你要話俾家長聽，我揀呢啲學生係根據乜嘢而揀嘅咧？我哋先嚟知道呢個係嘅責任，我哋都係每一次考試，我哋都要用心機考落去。最好嘅準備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教導啦。當然咧就留意學校咧，即係升中選校咧係有一個機制喺度嘅，咁所以咧好似玩呢個遊戲咧，必須要知道遊戲規則 ，OK？